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。我哋今日嘅故事係陶樂蒂沒有寵物。你哋有冇試過養寵物呢？又或者你哋屋企依家有冇養緊寵物啊？你哋嘅寵物都有啲乜嘢呢？我哋就嚟睇下今日嘅故事。陶樂蒂佢嘅朋友都養啲乜嘢寵物啦？陶樂蒂沒有寵物。陶樂蒂，我身邊嘅朋友都講佢哋嘅寵物好好，好得意，但係點解我屋企乜都冇嘅？點解我冇寵物啊？喺放學嘅路上，我問公公。愛德華話佢嘅黑格爾跑得好快㗎，佢最鍾意嘅零食就係紅蘿蔔同薄荷糖，好奇怪啊！黑格爾係一隻馬嚟㗎。詹姆斯嘅倉鼠叫牛奶糖，佢嘅兩個面珠燈成日都脹卜卜咁，超級無敵可愛啊！莫莉嘅咪咪就有好靚嘅藍眼睛、粉紅色嘅鼻同埋柔軟嘅毛。莫莉去到邊佢就跟到邊，就連瞓覺都要一齊啊！我都好想有隻貓咪同我一齊瞓覺啊！但係養寵物要餵佢哋食飯㗎喎。阿公笑笑口咁望住我。我知，朱尼爾每日都要幫阿力準備好味嘅食物同乾淨嘅水，仲要散步，就好似路易斯咁，唔理晴天雨天都帶小山出去散步㗎。除咗食飯、散步，仲有其他嘢要做㗎。我知，要記得陪佢哋玩啊嘛。如果唔係，就可能好似蘇珊娜咁㗎啦，啲故事書都咬爛晒。但係雪球真係好可愛啊，蘇珊娜根本就唔捨得懲罰佢。原來雪球係一隻兔仔。幫寵物沖涼都幾麻煩㗎喎。哎呀，就係要沖涼先至唔會有蟲㗎。新西亞嘅菲菲會自己沖涼，好犀利㗎。但係佢就唔會叫新西亞公主咯，哈哈哈哈哈哈。珍妮仲會幫佢嘅珍妮梳毛同刷牙，咁樣可以俾珍妮嘅毛色光亮，牙齒健康。寵物住嘅地方都要好乾淨㗎喎。係啊，馬克同馬丁每個星期都幫骨子同柳丁換水，仲有清洗魚缸，可以日日見到金魚游嚟游去，好羨慕啊！係啦，今日費利浦嘅阿鐵飛咗出去啊！佢要爬上樹先至可以捉返佢返嚟，大家都幫佢拍拍手啊！梅奇老師就有啲嬲啦，佢話唔應該帶寵物嚟返學，上堂嘅時間阿鐵都要歸佢保管啊！咁梗係要將寵物照顧好啦，如果唔係，佢可能搵唔到返屋企嘅路㗎。仲有啊，寵物病咗要睇醫生㗎。我知，安東尼同佢屋企嘅貝貝最近係咁流鼻水，都唔知係邊個傳染俾邊個啊！啊，貝貝係咩動物啊？哦，貝貝係安東尼嘅妹妹，安東尼話佢係佢嘅寵物喎。小嬰孩好可愛，但係就唔算係寵物啦。杜魯多屋企以前都養過一隻好老好老嘅狗，叫哈羅。
佢死嘅時候，杜老都好難過，喊咗好耐啊。寵物都會生病㗎，都有可能活得比我哋短，呢個係一個冇辦法嘅事。呢個時候，阿公好認真咁望住我。公公，咁你以前有冇養過寵物啊？有啊，我養嘅狗叫做托比，佢好靚仔㗎，跑得好快添。不過佢後嚟出車禍死咗啦。嗰陣時，阿公我難過咗好耐好耐啊。見到阿公眼眶紅紅咁，我緊緊咁握住佢嘅手。阿公，你每日都帶我去散步，煮飯畀我食，幫我梳頭髮、着衫，夜晚仲幫我冚被，每日都話我好得意、好乖，但係我就唔可以做你嘅寵物啦。哦，唔緊要，你係阿公嘅寶貝，阿公最鍾意你啦。我都好鍾意阿公啊。到夜晚就嚟要瞓覺嘅時候，我突然間醒起，史提夫同我一樣都冇寵物啊！啊，唔係喎，史提夫又養電子雞，淨係得我一個冇寵物咋。頭落地就算冇寵物都唔緊要，因為養寵物其實係一個責任感嚟嘅。養寵物，你要幫佢準備一個合適嘅居住環境，你又要幫佢沖涼啦、餵佢食嘢啦、飲水啦，仲要陪佢玩。因為每一隻寵物都係一條生命，我哋要尊重每一隻寵物嘅生命。所以當你哋準備養寵物之前，都應該同屋企人商量下，睇下屋企有冇呢個條件可以養寵物啦。如果你鍾意我哋嘅故事，歡迎你訂閱我哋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仔啦。我哋嚟緊會出更多廣東話同英文嘅故事，下次見。